Hello， 大家好，又係新啲啊！咁今期節目咧就會帶大家過嚟江門嘅富人區江權路睇一個全新嘅樓盤。咁呢個樓盤咧啱啱新加推出嚟嘅啫，總價咧就60零萬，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單位，而且咧仲帶埋晒全屋嘅裝修噶啦。咁首期方面咧都係8到10萬左右嘅啫，係啦。而且呢個樓盤咧地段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去我哋一個市中心匯悅城萬達嗰邊咧揸車嘅情況下咧都係5到8分鐘嘅車程嘅啫，可以講就非常之方便噶啦。係啦，咁事不宜遲啦，即刻帶大家上去現樓睇睇先。咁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先帶大家睇嘅咧就係呢個74平方可以做到3房嘅單位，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噶啦。係啦，咁呢度咧都係屬於大裝修交付啦，所以呢個門咧同埋呢個指紋密碼鎖咧都係屬於交付標準嚟嘅。咁入到嚟咧，先大家睇睇一個廚房。咁廚房呢度咧，佢就屬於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所以咧你見到嘅呢啲咧櫥櫃啊、廚房3件套啊，包括呢個星盆啊，都全部都已經係屬於交樓標準嚟㗎啦。咁雪櫃位咧，佢會預留放喺呢一邊啦。咁都係啱你放一個2門冰箱嘅。咁出到嚟就屬於我哋個飯廳位置。飯廳方面咧，就完全足夠你放咗4人嘅長台都冇問題㗎啦。咁客廳方面咧，佢呢度開間咧去到3.3米嘅，係啦。如果對於74平方嚟講咧，其實呢個開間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咁陽台方面咧，佢就比較市正，比較正方形，比較好用㗎啦。咁咧佢咧就會預留咗呢個櫃俾你啦，預留咗呢個位置俾你做個櫃啦。到時可以學佢咁樣做翻個洗面盆啦，呢度放翻個洗衣機啦，咁熱水器咧佢都係會放翻隱藏喺上邊噶啦，係啦，都係做呢個隱藏式嘅櫃。咁到時候呢度整翻啲晾衫嘅咧，其實就好好洗噶啦，係啦。咁呢度咧74平方就可以做到3間房噶啦。市面上嚟講咧，70零平方你一般都係做2間房嘅啫，所以呢度嘅實用率咧係比較高嘅，係啦。咁呢一間房咧見到佢放咗張1.5米嘅床咧，就拍咗埋去，咁見到呢邊咧就非常之多位置嘅。如果呢邊咧做翻一面牆嘅衣櫃啊，中間咧其實都仲有位置俾你做翻張梳妝台嘅。咁中間咧佢就屬於一個衛生間啦。咁呢度3間房佢得一個衛生間嘅啫，係啦。咁再過到嚟咧。呢間房就會稍為細少少，咁如果你話唔做睡房嘅話，做翻個書房啊，或者做翻個電競房啊、工作室啊，其實都係 OK 嘅，係啦。咁主人房方面咧就會稍為會比較大啲啦。你見到做咗大衣櫃啦，一個2米嘅床啦，都係做到3邊落床嘅，係啦。咁呢個單位咧就74平方嘅啫。睇咗咁耐，不如加下 WhatsApp 了解下詳細啦。啱啱就帶大家睇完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就74平方嘅啫，可以做到3間房。咁而家呢隻單位咧，佢 total 總價咧大概就係60零萬人仔嘅啫。嗰陣時咧都係可以做到呢個銀行上會嘅。首期方面大概係8到9萬就可以有成交噶啦。而且咧全部都已經係裝修好晒，帶埋晒裝修俾你，直接拎包入住噶啦。咁除咗呢個74平方之外咧，呢度仲會有大少少嘅86平方啦，同埋100平方嘅選擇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一個江橋路嘅位置嚟嘅。去到我哋嘅市區匯悅城啊、萬達嗰邊咧，揸車嘅話大概都係5到8分鐘嘅啫，可以講就非常之方便噶啦。係啦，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嘅牌仔咧，嗱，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 call 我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